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好感恩又有機會嚟到大家中間侍奉。咁就喺幾個月之前咧，我喺度構思今日嘅信息嘅時候咧，係估唔到咧同彭牧師上個星期嘅信息咧係連貫嘅。咁就我哋同感一靈啦大家都見到即係同一個主題即係喺真道上面扎根係相當重要嘅。咁上次譚牧師咧就提到咗好多關於異教異端嘅問題。咁今日咧我就主要集中講嘅係主流教會裏邊嘅錯誤教導。主流教會裏邊嘅錯誤教導。咁我諗我哋今日咧先禱告求上帝引領我哋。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即係引領我哋眾弟兄姊妹嚟到你面前，願意我哋都降服喺你嘅面前，願意聖靈帶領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聆聽你嘅話語。高孩子嘅口，孩子原是不配，但係有你嘅恩典，願意你嘅信息得以成就。簡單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嗱，上次彭牧師咧有提到過，異教係好清楚嘅，係咪？異教係好清楚嘅，就係唔係基督教，傳嘅唔係關於上帝嘅信息。咁所以呢啲咁樣嘅信息咧，都未係最危險嘅，因為擺到明唔係講緊你同上帝嘅關係啊嘛。你唔會走去揾個和尚問，哎呀，我點樣可以有永生啊？你唔會走去揾個道士問，我點樣可以上到天堂啊？你唔會問佢哋乜，佢哋唔會喺呢啲地方教錯你嘅，佢直情叫你話，嘿，冇呢啲咁嘅嘢嘅，佢哋會話。咁所以你唔會俾佢哋欺騙到。異端咧就係打住基督教招牌，話自己信耶穌，但係事實上就傳另外一套思想嘅人。譬如咩咧？譬如呢個耶穌基督末世聖徒教會，即係我哋俗稱嘅摩門教啦，同你講耶穌唔係上帝，佢只係大天使。最近咧我哋聽講喺新加坡嗰度傳過嚟嘅一個異端咧，英文叫做 Hyper Grace 即係一個超級恩典嘅講法，就係點咧？就話咧，基督喺十字架上一次就獻上祭，就贖晒我哋所有嘅罪，所以我哋一次悔改就夠啦。以後唔好再悔改啊！以後你犯咗罪都唔好悔改啊！因為耶穌嗰一次獻祭就贖晒我哋過去、現在、未來所有罪㗎啦。如果你因為你後來犯罪再悔改咧，就係再釘耶穌上十字架，就係羞辱基督㗎啦。所以我哋悔改一次，一生人悔改一次就夠㗎啦。犯咗罪都唔好悔改啊！真係我聽都冇聽過叫人唔好悔改嘅教導。但係呢啲叫做超級恩典，係嘛？呢啲係異端。仲有一啲咧係好多奇奇怪怪嘅異端啦嚇。咁上次彭牧師都講咗好多，但係呢一啲咧都比較明顯嘅，你一聽就知道係假嘅，你一聽就知道係錯嘅，有問題嘅，你係唔會跟嘅。但係最怕就係有啲咧聽起嚟好好聽嘅，係啲好慈祥嘅人，好活潑天真嘅人，好道貌岸然嘅人，同你講好似係聖經講嘅嘢嘅人，講嘅嘢又好似好正路嘅嘢，但係咧你仔細睇咧，其實係引你離開耶穌嘅，係令到你行唔到入嗰度窄門嘅。耶穌講到明，道門係窄㗎，揾到嘅人少，引向滅亡嘅門好闊㗎，係最容易食、最容易吞，聽到最啱聽，好似好合理，但係其實錯嘅教導，呢一啲先至係我哋要防備嘅。所以我哋今日嘅題目咧係差之毫釐。你講嘅信息同真道只要爭少少，你就入唔到道窄門㗎啦。道門好窄㗎，係真係窄到你唔信。即係有時候我哋信耶穌信得幾十年嘅人，開始就會發現係有啲教導聽起嚟好似好好聽，好似好讓你接近上帝，但係其實係引你離開上帝。
咁今次嘅講道咧，我會講3個咁樣嘅主流，但係引人離開嘅道嘅教導。但係咧，你要知道乜嘢係錯嘅，我哋先講清楚乜嘢係啱嘅。所以今日我諗我大部分時間係講清楚乜嘢係啱嘅，同埋講一個好主流嘅錯誤。咁下次我翻嚟嘅時候咧，我好快會再翻嚟㗎。定咗啦，彭牧師都再邀請咗我啦。我下個月即係1月嘅7號下個月嘅第一個主日我會再翻嚟講埋後2個所以12月嘅第一個主日我講一個1月嘅第一個主日我講埋後2個咁就係啦。呢個經文就頭先我哋讀咗啦我覺得咧我特登揾咗呢幅相俾大家睇咧，就要即係讓大家警惕嘅。呢幅相裏邊嗰4個人咧，都係邪教教主嚟嘅，但係咧佢哋呢個共通點咧就係咩咧？就係披住羊皮嘅狼啦，就係中間嗰隻啦，就係披住羊皮嘅狼啦。外貌即係呢一個外貌好溫順嘅人，但係佢哋教你嘅嘢就真係好有問題，所以我哋真係唔好睇樣。耶穌基督教我哋嘅嘢，要睇佢結嘅果子。任何一個傳道人，佢話俾你聽，佢教嘅係真嘅。喂，一時三刻之間，佢總係表現得好好㗎。你覺得佢好仁慈㗎？你覺得佢好喜樂㗎？佢扮喜樂都得㗎。你覺得佢好和平㗎？佢唔發嬲㗎。你覺得佢好有忍耐力㗎？任何人忍任何人，忍一時三刻總忍到嘅。你試下你喺佢面前咧，不斷咁樣挑戰佢，睇下佢忍唔忍到你3個月。睇下你可唔可以繼續對你有恩慈？係咪永遠都善良？係咪永遠都良善？有好多邪教教主，佢對你面前良善過2-3個月，事後你就發現佢好多斂財即係各種嘅問題都走出嚟。我哋要睇一個人嘅教導啱唔啱之前，可能都同嗰個人嘅品格，佢有冇屬靈嘅果子係好有關係。我哋千萬要小心。好多時候咧，我哋喺教會裏邊耐咗咧，基督徒生活過得耐咗咧，我哋都有啲咁嘅經驗嘅，就係我哋本來好尊敬嘅一啲傳道人，尊敬咗10幾年嘅可能，但係事後發現佢做咗好多好局促嘅事情，咁就開始再反省佢嘅教導，發覺果然係有問題，果然有問題。今日我唔舉具體例子啦，因為太多啦，淨係舉呢啲具體例子，我哋喺度講到食晚飯嘅咁就所以我哋特別喺呢方面要小心。呢個係耶穌基督我哋嘅主親口同我哋講假教師嘅危險，我哋要留意，我哋要留意，唔好見佢個樣西裝骨骨，好似外家咁，見佢個樣溫溫順順、活潑可愛，講啲嘢就一定真，唔一定。其實呢一段經文咧，我太太就常常同我講嘅，今日佢都有嚟大家食飯嘅時候可以多啲交通。佢成日同我講佢覺得聖經裏邊最恐怖嘅一節經文係咩經文啊？就係呢一段，唔係耶穌話，唔係口裏邊講話主啊嗰啲，最後都入到去㗎。我就好記得我個仔咧就同我講過一個例子，就係乜嘢咧？有一次我帶佢去聽演唱會，佢就見到好多人咧攞住張飛咧，嘟就入到去睇啦。咁好多人興高采烈咁準備入去聽演唱會，聽佢哋最中意聽嘅音樂。哇！滿心期待，入咗去就係天堂啦，入咗去就享福啦，入咗去就快樂啦。點解知佢見到有一班人一嘟張飛，嗰個守門嗰個話唔得喎，再嘟多次啊，嘟都係唔得喎。你張飛邊度買㗎？You've been scammed， 你俾人呃咗啦，張飛假㗎，入唔到去啊！我見到嗰4個人幾彷徨啊，咁辛苦至泊到車行到埋嚟，準備入去享福嘅，結果發覺張飛假嘅。哇！有一日我哋如果信錯咗，有一日我哋會唔會去到上帝面前？我哋信咗幾十年，諗住興高采烈，終於呢一刻到啦，我可以入去享福啦嘅時候，耶穌話：我唔識你啊，你張飛假㗎，邊間教會俾你㗎？
你翻開邊間教會俾張咁嘅飛你啊，大佬？喂，我哋真係要分辨清楚啊！所以彭牧師上次講，今日我唔嫌沉氣，大家唔好嫌我沉氣，我再講，因為呢個實在太嚴重，因為呢個世界上太多睇起嚟似層層，但係唔係真嘅有問題嘅教導。好啦，咁乜嘢係真嘅咧？咩叫信耶穌咧？我哋搞翻清楚咩叫信耶穌先，係嘛？咁其實信耶穌咧係耶穌自己有講過嘅，佢話唔係任何人嗌住主啊主啊，佢都可以入到天堂，係點啊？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佢先能夠入去。咁咩叫遵行天父旨意啊？耶穌講話：凡聽見我這些話就去行的，就好比一個聰明人將房子蓋在磐石上。好清楚啦，乜嘢係真係信耶穌啊？聽咗耶穌嘅話就去行嘅人，就去行嘅人。嗱，原文即係和合本聖經咧嗰段，即係馬太福音呢一個第5章14節嗰度咧，佢係耶穌話：凡聽見我這話就去行。咁其實嗰個這話咧，你睇翻原文咧係眾數嚟嘅，係這些話。佢唔係一句説話，耶穌唔係講咗一句説話叫你行，耶穌係講咗好多説話。而且我哋睇翻個上下文咧，呢一段係馬太福音嘅即係耶穌講完登山寶訓之後嘅最後一段7章。嗱，耶穌基督嘅登山寶訓係由馬太福音嘅第5章去到第7章。咁佢第7章尾嘅時候就講呢啲説話，所以話我講咗呢啲説話，你跟住去行嘅就係有基礎嘅信仰，就係真嘅信仰。咁我這些話係乜啊？咪就啱啱佢講完嗰啲咯，咪就由第5章一路講到第7章嗰啲咯。咁即係包括啲乜嘢啊？即係登山寶訓加好多對律法應該點樣行先至可以超越法利賽人嘅善嘅嗰啲嘢咯。不可殺人啦，就你嬲下人都唔得啊，不可奸淫啊，你諗下都唔得啊嘅嗰啲部分咯，係嘛？當然啦，即係呢部分我哋要仔細啲查嘅嚇。咁有興趣嘅話可以 join 我哋星期3嘅查經班嘅。咁就所以佢話耶穌話聽咗個説話就去行，講緊嘅嗰啲説話就係之前嘅嗰啲。咁所以耶穌講嘅其實就係登山寶訓講嘅嘢。就係登山寶訓，就係即係8福同埋8福嘅具體實踐嘅嗰啲部分。總括嚟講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將嗰一段咧分做3個主要嘅內容，就係悔改、努力實踐信仰，同埋最後成聖。點樣叫做信耶穌啊？悔改、努力實踐信仰、成聖。OK， 嗱我哋睇翻。點解我咁樣講咧？嗱，首先悔改係耶穌基督一出嚟傳道嘅主要信息，係咪啊？喺4章17節嘅時候，馬太福音4章17節嘅時候，講完耶穌基督點樣喺曠野受試探，跟住佢就出嚟開始傳道啦。一開始傳道，佢嘅信息同施洗約翰嘅信息一樣，就係咩啊？你們應當悔改，因為天國近了。點解天國近了你哋要悔改啊？天國近嘅意思就係話上帝要重新掌權啊！有上帝掌權嘅地方就係天國。羅馬人掌權，你係咪要聽羅馬人話？如果唔係你好大鑊，你會好慘。而家佢話唔係羅馬人掌權啦，上帝重新掌權。哇！你一聽到上帝重新掌權，咁我真係要搞清楚上帝要我點啊？係咪？就要搞清楚上帝想我點啦？係咪？所以你哋要悔改，而悔改嘅意思係乜嘢啊？悔改 repent 英文係 repent， 原文嘅意思就係回轉、翻轉頭，由一個方向轉去另外一個方向。而呢個方向係乜嘢？我哋人類墮落咗嘅人類，主要走緊嘅方向係咩方向啊？就係追求自身幸福嘅方向。有啲插曲夾住，咁就係追求自己嘅幸福，
係咪？我哋一出世開始，大家都係向緊呢個方向行。我點樣過活可以活得更幸福？我做乜細個讀書入幼稚園，媽媽係點同我哋講啊？我哋唔中意讀幼稚園，我哋唔想讀書，媽媽同我哋講話：你捱下啦，你忍下啦，忍上咗小學就好啲㗎啦。小學又唔想上，咁佢媽媽同佢講：你忍下啦，小學過咗，中學就好啲㗎啦。中學仲辛苦，忍下啦，你過咗中學就好啲㗎啦。入咗大學仲辛苦，每一個階段都仲辛苦，為乜啊？為幸福啲。因為所有呢啲咁難過嘅日子，最後都係乜嘢啊？有一日你會揾到份好工，你讀好書，揾份好工，養妻活兒，做中產，發達，係咪？咁我哋就叫做成功啦。我哋就人人都睇得起啦。你自己睇得起自己，周圍嘅人睇得起你，你幸福。但係個結果係乜嘢啊？由細捱到大，最後唔知為乜，係咪？即係由細捱到大，就係咁捱啦。捱完一個階段又捱一個階段，捱完一個階段又捱一個階段，捱到最後等死，捱到最後等死。咁其實我哋係要乜嘢啊？我哋上帝創造我哋嚟，唔係要我哋捱到等死嘅。好有趣一樣嘢就係咧，有好多人攻擊基督教一樣嘢係咩咧？就話佢話聖經亂咁講。聖經話上帝同亞當夏娃講話：你哋唔好食嗰個禁果，你哋唔好食嗰個分別善惡樹上嘅果子，食咗嗰一日你哋一定死。結果亞當夏娃食咗啦，佢哋有冇即刻死啊？嗰日佢有冇死啊？佢冇死到。亞當活咗幾耐啊？900幾歲。喂，佢冇死到喎，所以聖經亂講。但係我覺得啲人冇細心睇聖經，乜嘢叫死啊？死係咪真係冇命嗰刻先叫死啊？其實只要我哋有一日會冇命，你估我哋而家喺度做緊乜咧？死緊！你一出世就開始死，只係死嘅過程長啲短啲咁解啫。大家都死緊。由亞當同夏娃食完個禁果之後，佢哋就開始會死啦。佢就開始死啦！呢、這個就係中國哲學裏邊都見到一樣嘢啊！道家講話生死一元，生即係死，死即係生。生存嘅過程同死亡嘅過程係同一個過程嚟㗎。同樣地，我哋個個都死緊。我哋個個都死緊。如果我哋唔悔改，冇最後有永生嘅盼望嘅時候，冇扭轉我哋行嗰條路嘅時候，我哋就一路行緊上帝安排俾我哋死嗰條路。我哋唯一嘅歸宿就係死亡，而其實死亡唔係喺未來，就喺而家。你而家就死緊，你而家就死緊。所以耶穌話：你哋要悔改，要回轉，唔好再行呢條死緊嘅路，要行嗰條奔向永生嘅路。嗰條係咩路啊？就係上帝原初設計嘅路。就係原初我哋被創造，創世記1章26節講話咩啊？神按照住佢哋嘅形象，即係神自己嘅形象，創造咗人類，要我哋人類管治世界。我哋係有神嘅形象，我哋係神聖嘅管世界嘅管治者。結果我哋而家做咗啲乜啊？我哋唔知道我哋係咁偉大嘅，我哋唔知道我哋人類被創造嘅嗰個目的係咁偉大嘅。我哋全部都係管治呢個世界嘅神聖管治者嚟嘅。結果我哋做咗啲乜啊？揾食。我哋做咗啲乜啊？我哋用咗所有時間、精神、體力嚟到去追求自己嘅幸福。結果我又追求我嘅幸福，你又追求你嘅幸福。大家追求自己嘅幸福嘅時候，咪撞到嘭嘭聲咯。你嘅世界嘅資源就得咁多，你嘅利益多咗，係咪我要少啲啊？老細俾人工俾多你，佢咪賺少咗啊？係咪啊？個商人老闆賣個貨俾你賣平咗，佢係咪賺少咗啊？個個都為自己利益嘅時候，大家唔喺鬥爭之中咯，大家唔喺比拼之中咯，大家唔係爭到最後唔知為乜死咯。呢個點樣係一個幸福有盼望嘅人生？上帝俾我哋嘅計劃係創造我哋，讓我哋成為呢個世界同嘅神聖嘅管治者。所以去到最後新天新地，我哋要同基督一同作王。呢個就係最後嘅目的。我哋係會去到嗰一日㗎。所以
悔改係乜嘢意思啊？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就係唔好再顧住揾食啦，唔好再顧住為自己嘅幸福去追求啦，唔好顧住同人比，睇下你會唔會成功過其他人啊！你存在，你生存唔係為咗自己㗎，你係上帝設計出嚟要去管呢個世界嘅神聖嘅人。但我而家唔神聖喎，所以你咪要悔改咯。所以信耶穌就係，我知道原來個目的唔係要自己享福，而係要實踐信仰，最後成聖，跟住與基督一同作王。呢個先至係個悔改。所以係我哋所謂悔改係乜嘢？就係唔走追求自己幸福嘅路，走神原初設計嘅路。呢個叫悔改。所以耶穌一出嚟叫我哋悔改，第一樣就係要悔改，校正我人生嘅方向。校正我哋人生嘅方向，所以好多時候咧，今朝我自己再睇呢段經文，我準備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一樣嘢。哇！耶穌嘅登山寶訓真係講八福嘅時候，真係就係講緊呢三樣嘢。你睇八福裏邊講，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乜嘢？天國是他們的。點解虛心嘅人天國就是他們的啊？虛心其實基本上就係悔改嘅意思。虛心中文嘅翻譯，原文嘅意思係心靈貧窮的人，靈裏貧窮的人，即係話咩啊？即係話一個喺人生裏邊，佢經歷咗好多嘢，努力咗好多方向，賺錢又試過，經營家庭又試過，做乜嘢都試過，但係發覺冇一樣嘢係真係能夠安頓佢自己嘅生命嘅。錢賺得再多，有人多過你，你硬係唔憤氣。賺唔到自己窮又辛苦，賺得多又覺得唔憤氣，總覺得可以賺多啲，安頓唔到。啊，經營個家庭，同屋企人關係又好多時候總係有衝突。你做善事，好多人話你好，亦都好多人話你差，話你做善事係為咗某啲目的，硬係冇一樣嘢去令你安頓到落嚟，冇一樣嘢安頓到落嚟，所以。虛心嘅人嘅意思就係咩？佢就係發現原來我用我自己嘅方法，無論透過賺錢、透過我嘅成就、透過搞學術、透過做善事、透過修養自己嘅品德等等等等各種嘅方法，去到最後我嘅生命都得唔到安頓，所以我放棄啦，我唔再用自己嘅方法，我回轉啦，我行神嗰條路。呢個就係心靈貧窮嘅人，或者我哋叫虛心嘅人會做嘅嘢。你肯轉翻轉頭行神個方向，所以最後天國係你嘅。話天國係你嘅意思，梗係唔係你擁有天國啦？意思係天國會係你嘅家鄉。乜嘢意思啊？蘇東坡話：此心安全是吾鄉，或者此心安全是吾家。嗰個地方讓我心安，嗰個地方就係我嘅家鄉。哇！我自己睇翻下我自己家族嘅歷史，我係客家人，可能好多當中都係客家同胞啊。我哋客家人，我哋客家人嘅特性係乜嘢啊？唔知。移民。係啊。我哋由唐朝開始，有事就走，由北方走到南方，南方走到海外，海外就走到再遠啲嘅海外。今日嚟到呢度。嚟到呢度，我終於問我自己，我哋走咗成1000年，祖宗一路走到依家，走咗成1000年，我哋有冇一個地方係心安之處？我哋可唔可以走埋呢代唔走啦？移民好好玩啊！大家都移過民，係咪好好玩啊？你要放棄幾多你本來覺得幾舒服嘅地方、幾舒服嘅環境、心好安嘅地方，走嚟一個絕對唔安樂嘅地方？又再次習慣佢，結果後來都係安定唔到落嚟，仲係要走，一有時就走。耶穌話：唔好啦，悔改，你虛心，你發現人嘅方法唔得，將你安心嘅地方擺喺上帝嘅計劃嗰度。上帝想你點？上帝創造你為乜？做嗰樣嘢。上帝創造你就係唔係為咗你，
你唔係為你自己存在嘅，你係為上帝嘅設計而存在。所以我哋中國人成日有句説話講咩啊？人不為己，天誅地滅。聖經話唔係，人不為己，天經地義。係我哋存在就係唔係為自己。你仲喺度諗緊我信耶穌可以有乜嘢好處，得到啲乜嘢好處啊？生活平安啲啊，有保障啲啊，病咗有得醫啊，係嘛？你都仲係焦點擺緊喺自己身上。我哋信耶穌唔好信到又怕窮又怕死，信耶穌信到又怕窮又怕死，係冇見證俾人睇到嘅。我哋成日唱詩話我哋要行神嘅路，有見證俾人睇，結果俾人睇到，啲人發覺，你咪拜緊個洋教嘅黃大仙，有起咩事揾佢嚟幫。但係你人生嘅目標、人生嘅方向，依然係追求自己嘅幸福，呢個就係有問題，呢個就係第一個錯誤。所以耶穌講八福一開始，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就係要我哋悔改，同佢要我哋悔改嘅嗰個信息係一致嘅。首先要悔改，所以悔改、哀慟、溫柔，我哋今日冇時間逐個講。其實個主旨都係乜嘢？放低自己，轉向上帝。但係你放低自己，轉向上帝之後，你追求開你人生嘅意義，你追求開嘅嘢，你通常人生嘅意義係乜？就係你追求開嗰啲嘢啊嘛。你要發達，你要有學問，你要有好嘅家庭，等等等等，你追求呢啲嘢嘛。哦，你擺低晒，咁仲有啲咩意義啊？所以第四個福，飢渴慕義、憐恤同埋清心就係乜嘢？就係積極追求上帝咯。你唔再追求自己嘅嘢，你飢渴慕義，慕義就係要成為上帝眼中正義嘅人。我人生冇其他價值啦，就只有成為上帝眼中正義嘅人，呢個係我唯一追求。同埋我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就會憐恤其他人，係嘛？上帝嘅正義就係憐恤其他人，同埋我清心，我專注喺上帝身上。所以頭三福放低自己，轉向上帝，跟住嗰三福積極追求上帝，再跟住落嚟使人和睦，為義受逼迫，就係實踐出嚟。唔係淨係你自己個人嘅境界，你就實踐出嚟，你去使人與人和睦，你唔再憎恨人，喺你呢個世界上再冇怨恨。你要減低呢啲嘢 ，OK？ 你憎一個人，你就要諗起上帝點睇呢啲人，係咪？你同其他人都係罪人，你憎嗰個人，嗰個人都憎你，而上帝憎埋你兩個，因為你犯罪啊嘛，你兩個都係罪人啊嘛，所以點解上帝即係耶穌教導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唔好憎恨其他人，即係多神嗰度，叫我哋唔好憎恨其他人。佢點教我哋啊？佢教我哋。當你要去獻祭嘅時候，你要將禮物擺低。如果你知道你仲有同其他仲有人怨恨你，你就將禮物擺低，先同嗰個人和好。上帝睇你就係罪人，所以你先至要獻禮物同佢和好啊嘛。咁但係佢話：唔好，你由上帝嘅角度睇，你知道佢將你睇成罪人。佢亦都將你周圍嘅人睇成罪。既然我哋大家都係罪人，有咩之間嘅怨恨，我哋都擺低佢，一齊嚟到上帝面前接受佢嘅寬恕。呢個先係嗰條路啊嘛。呢個先係嗰條路。如果一日就係到一陣記住我嘅權益、我嘅利益俾嗰個人侵犯咗，我嘅尊嚴俾嗰個人踐踏咗，嗰個人睇我唔起，我嬲佢，我怨恨佢，嗰個人唔啱，我哋永遠唔可能使人和睦。因為你同其他人都唔和睦，你更加冇可能做到為義受逼迫。大家有冇見到啊？八福裏邊第一項虛心係好自己個人，去到最後為義受逼迫就好公眾㗎。喺個社會裏邊有不義嘅事情，我挺身而出嚟到改正呢啲嘢，咁先至有見證，咁先至係做鹽做光，咁先至人哋見到基督徒。呢一台戲係幾咁有上帝嘅祝福喺裏邊，其他人先至會因此轉過嚟信耶穌嘅。所以好多時候我唔係好喜歡咧，
有好多即係所謂傳福音嘅嗰啲手法咩3福4律嗰啲，一嚟就問你今晚你死嘅話，上唔上到天堂啊？有冇信心上到啊？嗰個人就要答：我都唔信有。即係你同我講呢有咩意義咧？唔係你哋，唔係我哋基督徒個生命真係展現出完全嘅唔同。人哋點解要聽你講天堂地獄嘅嘢？係嘛？所以8福其實基本上就已經係頭先我講點解唔喐嘅？頭先我講信耶穌嗰3個階段，嗰3個環節：悔改、努力實踐信仰同埋成聖呢3個階段。大家會覺得，喂，如果係咁樣講法嘅話，我呢一個信耶穌唔係即係信咗得救就得㗎啦咩？點解有咁多嘢做嘅？點解有3件事嘅？信耶穌唔係1件事嚟嘅咩？但係大家睇下，其實悔改、努力實踐信仰同成聖，其實係1件事嚟。你悔改咗，你回轉咗，你唔再行自己條路，你就自然會去實踐信仰㗎啦。你人生仲有咩做啊？你唔再為自己揾食啦，你人生仲點可以點樣有意義啊？唯有你追求上帝，正如頭先我咁講，係咪？你自然會努力實踐信仰。你努力實踐信仰耐咗，你自然就好似上帝咁諗嘢㗎啦。你就恢復翻有翻你上帝嘅形象啦，係咪？唔係上帝嘅形象應該咁講，上帝嘅形象我哋一路都有，我哋係藉着上帝嘅形象了解上帝。但係我哋因為犯罪嘅緣故，失去咗上帝嘅樣式。記住，上帝創造我哋嘅時候係照住佢嘅形象同佢嘅樣式做我哋。我哋有佢哋嘅形象，呢個冇變。但係因為我哋犯罪，我哋失去咗個樣式。即係話我哋雖然有明白上帝嘅能力啊，我哋個形象，但係我哋冇去用啊。結果我哋冇上帝嘅樣式啊，我哋展現唔到上帝嘅樣式，我哋就同世人一樣係一個揾食嘅機器。所以我哋一定要恢復翻努力實踐信仰，明白上帝嘅心意，實踐去諗，去用佢個角度嚟到睇世界、睇其他人，我哋先至可以識得同人哋和好，識得去為義受逼迫，咁我哋先至可以最後成聖。所以悔改、努力實踐信仰同成聖係連接住嘅一個過程嚟嘅。你悔改就自然會努力實踐信仰，你努力實踐信仰就自然會成聖。你唔好問我悔改咗，但係我冇努力實踐信仰，我算唔算信啊？咁有啲似咧，你食牛扒，你食咗之後你嚼完之後你自然就吞嘅啦，吞咗之後你自然就消化㗎啦。食牛扒就係嚼完吞完消化嘅成個過程啊嘛。你話我聽，我嚼完之後擸翻出嚟，我算唔算食咗牛扒？我信完耶穌之後，祈完個禱話信耶穌，跟住唔再做耶穌叫我做嘅嘢，我算唔算信咗耶穌啊？你話咧？照完嚿牛扒擸翻出嚟，咁都叫食咗？咁我唔知咩叫食咗啦，真係。係咁以祈個10分鐘嘅禱，或者5分鐘嘅禱，話信耶穌，跟住完全冇做耶穌要你做嘅嘢，你話算唔算真係信耶穌？所以簡單啲講，信耶穌就係悔改、實踐跟隨基督同成聖嘅成個過程，唔係一個決志嘅祈禱，唔係一個決志嘅祈禱。而且呢種決志，呢種咁嘅信仰係能夠安頓人生命嘅信仰。你一旦悔改，你回轉啦，你行神嗰條路，唔行人嗰條路啦。你唔再以自己嘅幸福為人生嘅目標啦，以上帝創造世界嘅目的為你嘅目標啦，唔再為自己啦，為上帝啦，你就冇嘢愁噶啦。你仲愁乜嘢啊？我哋愁嚟愁去都係愁自己嘢啫嘛，唔夠食、唔夠住、唔夠暖，係嘛？人哋睇我唔起，我都唔為我自己啦，我仲愁呢啲嘢。我唔愁呢啲嘢，我咪平安咯。點解上帝俾我哋嘅平安
係世人唔明白嘅平安啊，係因為世人都行緊自己條路，基督徒唔行自己條路，基督徒回轉，所以佢可以明白，唔為自己擔憂嘅嗰種平安係點樣嘅平安，同時又越嚟越回復神嘅本性，越嚟越回復神嘅樣式，越嚟越行事為人似神。即係話咩啊？即係話越嚟越似翻個人啊！人係按神嘅形象做嘅，唔似神就唔似人㗎啦。你越似神就越似人，越似人你做嘅嘢你就越覺得係有意思嘅、有意義嘅，係打從你嘅人性裏邊要求你做嘅嘢，愛人啦、公平啦。我覺得要求公平真係人性嚟。我記得好細嘅時候，我細仔啊，2歲到啱啱識講嘢啫。有一次咧，唔知係哥哥整爛咗佢啲嘢定係乜嘢，咁我哋咧就罰哥哥啦啊！哥哥唔應該整爛細佬啲嘢啊，但係細佬依然好嬲，唔開心。我哋罰咗哥哥啦，你想點啊？我唔要你罰佢，我要佢嗰個都爛埋，咁就公平啦。咁就公平啦，即係好奇怪嘅喎，冇教佢嘅喎，即係覺得人要公平，要均等啊，咁先啱嘅喎。我同你咁高咁大啊，大家要互相尊重啊，唔可以因為你係大佬，你得到嘅待遇同我唔同，係嘛？喂，呢啲嘢邊度嚟㗎？有冇人教㗎？冇㗎，越細嘅人。越唔受社會污染就越有，越大嘅人越受社會污染，越要同呢個社會同流合污，好似我哋咁就越冇，就唯有當我哋悔改唔再行人嗰條路，行翻神嗰條路，越嚟越似人嘅時候，先有翻呢啲嘢。所以點解耶穌講話，唯有小孩子一樣嘅人先可以上天堂，就係咁嘅意思啊嘛！你要翻返去嗰個狀態啊嘛，唯有咁樣。你做嘅事先至係你自己嘅本性，作為人你認為最重要嘅事。如果你每一刻都做緊一啲你作為人認為最重要嘅事，你有乜可能你嘅生活係冇意義㗎？你每一刻都做緊你作為人，唔係你作為媽媽，唔係你作為一個工程師，唔係你作為一個醫生，係你作為人你認為最重要嘅事。你每一刻都做緊你作為人認為最重要嘅事嘅時候，你嘅生命點可能係冇重量嘅？你個生命點可能係冇意義嘅？你點樣可以每一刻都做翻呢個人認為人應該做嘅事啊？似翻神咯，似翻神咯，你要成聖咯。所以悔改、回轉、實踐信仰，最後成聖，呢個信耶穌嘅過程係最後安頓你生命嘅過程。每一刻你嘅生活都有意義，無論喺苦難之中，定係喺呢一個歡喜快樂嘅光景，你都係做緊你作為人認為最重要嘅事情嘅時候，你嘅生命就得到安頓。嗱，呢個係我好謙卑地對基督教信仰嘅理解。我梗係可能錯啦，但係上帝恩典啊，希望我冇錯。好啦，如果呢個係真嘅，咁乜嘢係假嘅？3個而家好流行嘅錯誤教導。第一個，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就可以喺天堂入場券，唔使做。頭先我哋啱啱講到咩？實踐信仰、成聖係一個過程嚟嘅。你冇可能口裏承認、心裏相信之後冇後面嗰啲嘢。OK。第二種就係話神好愛你，愛到為你死。所以無論你係點，佢都愛你，唔使悔改嘅。信耶穌係唔使悔改嘅。我見過香港有一啲大教會，佢嘅佈道會，嗰間係好大嘅教會，可能係最大嗰間添啦。應該未必，不過是但啦。嗰啲教會嘅嗰啲佈道會咧，淨係話俾你聽，信耶穌，神愛你。信耶穌，佢可以帶你走過、跨過各種嘅苦難。
所以邊個想跨過苦難？你而家生活唔開心、唔快樂，屋企人病，你自己病，你窮，你冇前途，唔緊要，走嚟耶穌呢度，耶穌帶你行過。跟住邊個有興趣信耶穌啊？舉手啦！啊，睇到啦！提都冇提過悔改啊！你點可能叫人信耶穌唔提悔改啊？你唔講悔改，我都唔知你信乜耶穌。你淨係信有個神叫耶穌，佢愛人，咁樣啊？魔鬼都信，佢提震啊，因為佢冇悔改啊。第三種，成日都講話你要經歷神。我下次會仔細講點解你好成日諗住經歷神，或者經歷神係咩意思？好抽象。係，首先經歷神係抽象。仲有一樣嘢重要嘅就係、上帝係個靈，上帝係無限嘅。我哋作為一個有限嘅個體、有限嘅人，你點經歷一個無限嘅神呢？你唔好講無限嘅神啦，你對眼啊要睇有限嘅太陽光啊，你都睇唔到啊！你可唔可以咁樣直接望太陽？唔盲嘅，上帝創造太陽啊！你夠膽望佢？你憑乜嘢直接經驗上帝啊？但係我哋而家常常有呢種教導，我哋要重新認識呢種教導嘅意思。咁呢個我哋下次會仔細講。今日我想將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呢一度咧講得清楚少少。嗱，呢一段嘅經文咧，呢一段嘅呢種咁嘅講法咧，佢主要嘅經文咧就係嚟自羅馬書10章9至10節嘅。我哋讀一讀呢段經文。哇！你若口裏承認口裏認耶穌為主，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復活，就必得救。因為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口裏承認就可以得救。OK， 就係嚟自呢一段嘅嘛。但係呢一段咧，我哋要知道，保羅係對緊乜嘢人講㗎？保羅係對緊乜嘢人講啊？保羅係對緊羅馬人講㗎。呢個係出自羅馬書㗎，對住羅馬人講㗎。羅馬人係咩人啊？羅馬人係羅馬帝國嘅首都嘅人。咁即係啲咩人啊？天子腳下。當時嘅羅馬皇帝當自己係乜啊？神。所以如果你口裏承認喺羅馬皇帝以外仲有主啊，你係叛國㗎，你係叛國啊，死罪嚟㗎，喺中國就誅九族㗎啦。即係話我口裏承認耶穌為主，喺當時嚟講就係話我連命都唔要，我都要話俾所有人知，呢個世界上唯一值得跟從嘅係耶穌，呢個係世界上唯一值得跟從嘅。羅馬皇帝都唔係佢嗰皮，你係講緊呢樣嘢啊！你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耶穌係主，耶穌係主，但係從來唔真係當佢係主嘅，從來唔真係做佢叫你做嘅嘢嘅。佢叫你唔好憎恨其他人，佢耶穌叫你要愛你嘅仇敵，你嘅反應係乜啊？睇下佢悔唔悔改咧？佢悔改都未原諒佢。耶穌同埋上帝有冇喺你悔改咗之後先至原諒你啊？佢咪等你先悔改，我先上十字架？哦，你悔改啦，我悔改得，我幫你上十字架。唔係啊！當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我哋未悔改嘅時候，佢已經為我哋上十字架。耶穌嘅愛就喺呢度向我哋顯明，佢要我哋跟從佢，就係做呢啲嘢。你話我哋信耶穌，你叫佢主啊主啊，佢跟住叫你愛你嘅神。睇一點，淨係呢樣我哋都唔肯做。咁點解耶穌會話你淨係叫我主啊主啊主啊，嗰啲入唔到嗰天堂啊，上唔到天國啊？咪就係咁解咯，咪就係咁解咯，係咪？你唔係我哋口裏邊承認耶穌為主，但係完全冇嗰種生命嘅投注㗎。你從來冇諗過揾條命去搏㗎。信耶穌係揾命搏㗎。耶穌自己講㗎。你睇下下邊路加福音嗰度講乜？
人到我這裡來，若不愛我勝過愛自己嘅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和自己的性命，我特登揾紅字顯示自己條命。你唔愛自己條命多過耶穌，就唔好做我，就唔能夠做我嘅門徒。跟住講咩？凡不背着自己嘅十字架跟從我嘅，都唔能夠做我嘅門徒。凡唔肯背住自己十字架，背住自己十字架係咩意思啊？十字架唔係你要去處理嘅家庭問題，唔係你嘅負擔，唔係呢啲嘢，好簡單嘅咋。十字架喺嗰個時代嚟講就係一個刑具，就係攞你命嘅嘢，就係一個你會死喺嗰度嘅地方嘅嘢。如果用我哋廣東人嘅講法講，你要跟從耶穌啊，買定棺材啊！你唔買定棺材，你唔好信耶穌。有冇人同你傳福音嘅時候咁講㗎？嗱，你咪有興趣傳福音，係咪有興趣信耶穌咧？係啊，信耶穌好好㗎，得永生啊，就可以同教會弟兄姊妹啊相親相愛，正啊！不過買咗棺材未啊？你會唔會咁同佢講啊？有幾多個人會咁講啊？耶穌就係咁同你講。點解預咗死啊？我哋喺世界公然同世界講，我唔行你條路啦，我行另外一條啊！佢哋唔憎死你啊！個個都同你講話，睇下我幾卑鄙，睇下我幾為咗賺錢乜都肯做，你都係咁啦，係咪？個個都係咁樣開呢啲玩笑㗎。我記得嗰陣時，我係有段好短嘅時間喺間車行度賣車，冇辦法啦，讀完書出嚟，讀哲學出嚟係咁要講㗎啦。去賣車嗰陣時，每一日嗰啲同事之間就係咁樣互相揶揄，互相講呢啲咁嘅笑話。我哋鬥睇下邊個卑鄙啲，呃啲客呃啲盡啲，哈哈哈哈咁笑。呢個就係世界，佢哋半開玩笑咁去遮蓋自己真係都認為有錯嘅行為。結果有一日有個弟兄帶啲朋友嚟買車，佢見到我喺度賣緊車，佢就同我講話：作為基督徒嘅唔好賣咁耐啊！你真心信耶穌嘅話，你頂唔順㗎，除非你唔係真心。我哋做基督徒嘅真係行神嗰條路，你估我哋喺世界可以過得好舒服？你仲諗住喺世界過得好舒服？耶穌話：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係唔使驚，佢勝過苦難，佢勝過世界。我哋依靠嘅唔係因為我哋符合個世界嘅要求，我哋依靠嘅係因為我哋知道呢一切過去咗之後，我哋有永生。而永生點嚟㗎？悔改、實踐信仰、成聖，按神嘅路行。呢個先至叫信耶穌，唔係口裏係咁以講下話信耶穌，然之後乜鬼都唔做，就等上天堂。我喺第二間教會真係聽到個咁嘅傳道人咁樣講法，佢話：我相信大家都已經得救㗎啦，你哋祈咗個禱信咗耶穌㗎啦嘛，大家都得救㗎。不過跟隨主咧係主嘅心意，所以咧我哋得救之餘咧，都最好跟隨主啦，即係話你得唔得救同你跟唔跟隨上帝係兩件事嚟嘅。你話如果我係一個弟兄姊妹聽咗呢個咁嘅講法，哦，即係天堂我就上硬㗎啦。跟唔跟隨主咧，就係選擇嘅，有得揀嘅。我可以選擇跟或者選擇唔跟。你估我跟唔跟㗎啦？天堂橫掂都上硬。我記得嗰陣時我細個時候，我好年輕嘅時候，我 teenager 嘅時候。就記得有啲比較年長嘅弟兄，即係長我哋大概20-30年嗰啲弟兄講話：我冇乜大志嘅，我呢啲人我唔諗住上到天堂之後住大屋嘅，上到就得㗎啦。所以我祈禱上到啦，即係我雖然冇乜侍奉，但耶穌基督救咗我啦嘛，我冇跟隨佢，佢都唔會介意嘅。照完嚿牛扒，你點可能唔吞呢？你真係信耶穌，點可能唔做佢叫你做嘅嘢咧？如果你真係信嘅話，你真係悔改嘅話，你點可能唔敢做咧？你又真係跟隨耶穌，你又點可能最後成聖咧？
所以我哋喺呢方面要警惕。我哋感謝主俾我哋今日嘅信息，我哋就做個結束。主耶穌，感謝你與我哋同在，感謝你俾我哋寶貴嘅經文，感謝你當日清楚教導我哋，就係等我哋去清楚了解你對我哋嘅心意，我哋可以跟住做，使到我哋嘅生命得到安頓喺堅穩嘅磐石上面。我哋感謝，求你賜恩俾我哋，等我哋都可以喺呢條路上面行得穩穩妥妥，奉基督耶穌嘅名。